開心啦，同大家可以開到呢個課程啦。咁其實講少少緣起啦。咁啊石 Sir 咧，咁佢有一日就講話啊，都對呢個嘅題目咧有啲弟兄姊妹想知嘅喎。咁不如佢又試下攞自己嘅經驗啦，或者依家坊間一啲嘅資料咧，不如俾教會嘅人聽下啦。咁所以我就諗下，搞咧其中一個意義就係、其實呢個係我哋日常必須要面對就係錢咯。咁所以覺得同阿石 Sir 傾完之後，發覺好應該要搞。咁希望將來有多啲咁嘅嘗試，就係一啲我哋少講嘅話題，其實翻嚟教會聽都可以嘅。咁希望下一個咧會見到你哋嘅出現去分享啦。我哋希望每一次咧都會有啲分享嘅比重嘅，每一次咧都會有一啲聖經對錢嘅睇法，跟住有啲係財商裏邊一啲嘅理論。咁希望綜合到互相去諗下，其實最終帶嚟就係你哋點樣睇錢。我估大家聽聖經咧，好多時都講錢咧係負面啲嘅。我又好想俾大家有個咁樣嘅收到嘅信息，就係聖經睇錢係正面。嗱咁咧就第一就係實際例子，因為信耶穌嘅人好多時我哋話要照顧啲有需要嘅人，咁但係其實聖經裏邊有好多係唔需要被照顧而係照顧人嘅人噶嘛。咁第一個就係亞伯拉罕啦，佢未改名之前咧，聖經係好清楚佢係咩咧？金銀牲畜係極多。跟住個章節就係咩咧？佢同羅德即係呢個家族啲錢多到咧容納唔到，以至到咧兩個互相鬧交，所以最尾分開住。所以第一個打從我哋聖經睇咧，創世記已經係有錢人咯，有錢人嚟㗎。嗱，呢個第二個咧就係約伯啦。我哋成日都講約伯係咪？呢個故事其實係講明這人在東方人中為至大。嗰個至大咧唔係講緊明星咁簡單，係嗰個財寶。因為之後咧神話再即係經歷咗好慘嘅事情啦，跟住再祝福佢比之前更多。我有啲經文點咧係寫咗有好多嘅羊啊，好多嘅駱駝啊，即係講緊就係其實佢係有錢人嚟嘅。咁再落咧，如果你有印象新約咧，其實都充滿咗好多有錢嘅人。呢一度咧係利未啦，咁當然係因為佢係一個稅吏啦嚇，即係收稅啊，即係呢個就好似冇咁好嘅一個背景。不過最終佢係跟隨耶穌嘅，即係雖然佢嘅職業喺當時咧，因為收稅喺當時嚟講咧，通常唔會正途嘅，會收多咗人嘅。亂咁收多添嘅，咁但係呢個人最尾係信咗耶穌啊，所以有錢人喺聖經裏邊咧係正面嘅可以。即係另一個咧就係呢個係路加福音咧，就係講到耶穌傳道嘅過程咧，識咗唔同嘅人。呢個咧我哋少講嘅，希律家宰苦撒嘅妻子好長啊，最尾叫約亞拿，跟住同埋蘇撒拿同一些婦女，即係話耶穌傳道嘅過程咧開咗個婦女組嘅。嗰個婦女組嘅人咧係咩啊？係供嘢食俾佢哋啲門徒嘅，係啦，即係我哋幾個同工應援啊，呢啲係應援嚟嘅，係啦。咁即係去咗你哋某個婦女組，而我哋嘅生活開支一切咧係嗰個婦女組嘅人支付我哋，點會冇錢咧？嗱，咁我唔係話佢有錢就咩，而係話有錢嘅人喺聖經有角色嘅，唔需要話。有錢嘅人通常咧就係差啲，或者有錢嘅人通常係離開天國遠啲。嗱，呢個係我個立論嚟嘅。咁咧，但係聖經亦都真係有根本嘅經文就係咩咧？貪財係萬惡之根，呢個真嘅喎。喺呢個嘅提摩太前書，咁甚至係被引誘到去離開真道喎。嗱，呢個係有嘅經文嚟嘅噃。甚至咧經文好出名就係咧。駱駝穿過針嘅眼，比財主信上帝嘅國仲容易咧咁樣。嗱，呢個係成日都引用，就係有錢嘅人咧，好似難啲進天國。呢句咧有兩種解法嘅，兩種解法。一種解法就係咩咧？係一個翻譯嘅問題。有啲人話個原文咧唔係駱駝，有啲話駱駝同嗰個線啊，即係針線啊，穿針個細線咧嘅希臘文咧係近似，差一兩個字嘅啫。有啲人就係抄嘅時候咧抄錯咗，其實咧翻譯應該係針線穿過針嘅眼，比財主進天國咧係更加容易啊！即係穿過針，呢個係其中一個解法。
第二個解法就係咩咧？原來喺佢哋嘅地方某個地方即聖殿裏邊咧，係穿過去一個叫做針門，嗰個針門係好細嘅，係俾動物去嘅，即係話大人咧就行呢個暢通無阻嘅路，動物咧就行呢度，即係似我哋而家要過境係嘛？汽車就一條隊，人就一條隊噶嘛。當然揸司機就一齊喺架車裏邊啦。但係嗰個意思就係話嗰啲駱駝穿過嗰道門好細嘅。如果個駱駝好多嘢喺身邊，就入唔到嗰個門啦。咁即係等於即係咩？財主咧，如果成身都好多錢啊，佢入天國係難過，即係嗰個駱駝咧穿過嗰道好窄嘅門。無論你從邊個角度講咧，呢句説話耶穌係表達緊就係咩咧？有錢嘅人咧係難啲進天國。好啦，咁我就問一個問題啦。咁其實點咧？即係點樣疏解有正面？呢個係曾牧師講，但係真係耶穌講好負面喎。嗱，呢個就係我覺得大家可以去嘗試參透下，而你覺得啱嘅話咧，不妨你都可以大膽同其他人去分享嘅。就係聖經講有財，但係非貪財。即係話，如果你透過你嘅勞力去賺錢，並且係賺到好多錢咧，係唔需要有罪疚感嘅。沙倫堂好歡迎有錢人嘅，係啦，好歡迎。當然沙倫堂都好歡迎冇錢嘅人嘅。所以有錢嘅人唔需要好似覺得我就係差啲，或者係聖經打開點解成日都話我？唔係嘅，聖經講緊有財，但係唔好貪財。好啦，咁你就問啦，咩叫貪財啦？貪財咧喺聖經裏邊咧好多例子嘅。今日嘅時間咧，我未必講到好多，但我好簡單講一個。有冇聽過就係話咧，有啲嘅人咧去趁住一啲嘅寡婦佢過身嘅老公有遺產。有啲人特登黐住嗰啲嘅寡婦，同佢幫佢手做好多嘢，最終其實想吞佢嗰個財寶啊，吞佢個遺產啊。耶穌鬧過呢班人嘅，耶穌亦都話過咧一啲嘅有錢嘅人咧，如果佢唔賣晒佢啲嘢咧，佢係冇辦法咧去入到天國嘅。我想講個 point 就係咩咧？有財，但係唔係貪財，即係話你賺嗰啲錢咧，係一個正途嘅方法賺嘅。耶穌佢冇否定過有錢人，不過如果你嗰種有錢嘅方式係唔係好嘅，嗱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因為想得到個利益而去做一啲唔好嘢啦。嗱咁呢個可以有好多嘅幻想嘅空間啦。另一個就係咩咧？你以錢為一個終極目標，因為有錢咧就會覺得自己擁有好多嘢，甚至咩咧？我大概喺天國有個席位㗎啦。嗱，香港裏邊咧有啲有錢人咧係你冇得唔預佢個席位㗎嘛，或者佢道德唔係咁好嚇，佢個家庭係好多個太太嘅，但因為佢有錢，即係香港好似覺得都冇佢符嘅，或者係有啲嘅人佢做錯咗事情，但佢好有錢，好似佢撞親人都可以甩罪嘅。即係好似有種咁嘅感覺，有錢有陣時會令到一個人咧自我膨脹，就係咩啊？我可以好隨意擁有任何嘢，甚至擁有天國嘅席位。嗱，咁耶穌就針對呢類嘅人有錢，但係佢會覺得呢一個錢咧係成為佢個擁有一切，甚至天國。耶穌就針對呢啲人咧去表達呢啲人就入唔到天國。嗱，咁所以咧呢個題目咧，大家可以慢慢再睇聖經嘅時候斟酌去諗下。我覺得身邊如果你有錢人，你自己都有啲積蓄，唔需要覺得信仰咧同你好遠嘅，甚至係我覺得根本錢係神祝福你嘅其中一樣嘢。嗱，唔係唯一一樣嘢，唔係唯一，即係唔係話你冇錢咧就冇神祝福。但係亞伯拉罕、約伯呢啲人咧，都係因為神祝福，所以有更加多嘅錢。所以錢財對聖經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好嘅。唔好嘅係咩啊？係嗰個人因為錢而做咗啲神唔中意嘅嘢，或者因為錢過咗神嗰個嘅即嘅位置咧，咁咧呢啲先係即係聖經所唔接受嘅。嗱，咁我覺得呢個好似好短嘅一個分享，但係希望大家咧可以諗一諗，下次當講到你有錢人嘅時候咧，唔好即刻用一種負面先，其實可能呢個都係正面，我會講係正面嘅。好啦，第二個就係咧，
呢一個咧係我覺得係聖經帶出咗一個財富嘅觀念係好清楚，就係咩咧？係享受當下所擁有，重要過金額嘅。呢個乜嘢意思咧？呢個經文咧係傳道書，生有時，死有時，好多樣嘢係咪？其實最終呢個就係個結論，就係咩啊？不如一齊讀下好唔好啊？1、2、3。我知道世人莫強如終身喜樂行善，並且人人吃喝，在他一切勞碌中享福，這也是上帝的恩賜。呢句説話之前咧就係生有時，死有時，跟住咧就係話我知道神咧將一個永遠嘅觀念放喺我生命嘅裏邊，但係我冇辦法去滿足。即係譬如話，我要做一個判斷到聽日發生咩事嘅，我係冇辦法㗎。咁我咪好勞苦咯。所以最尾參透就係咩咧？其實唔需要做到嗰個 level 嘅。其實做人咧莫強如咩啊？終身喜樂行善。其實個翻譯冇咁好。其實有人知一生嘅翻譯就係咩咧？就係及時行樂。即係話喺嗰一刻即刻享受到神俾你嗰個嘅財富。並且人人吃喝，喺佢嘅勞碌中享福。即係話今日你辛苦，希望你有時間享受，係啦。即係你嘅屋苑嘅會所，你有冇去嘅咧？係啦，你嗰層樓個環境好好，夜晚你有冇一個人坐喺度望下10分鐘嘅咧？咁樣，即係你擁有到嗰樣嘢，最尾你享受唔到咧。其實耶穌就曾經講咗個比喻就係咩咧？你咁勞苦做乜鬼啊？聽日神要咗你嘅生命，你嗰啲錢我嚟做咩咧？嗱，所以耶穌都有咁嘅印證就係咩咧？佢係希望你擁有財富，並且咩咧？享受到嚇，唔好諗住我積蓄，淨係積蓄錢，淨係積蓄錢，積蓄完之後咧，唔知我嚟做乜。所以咧，呢個係聖經咧第二個俾我哋好清楚嘅。咁最後啦，咁依個就冇啦。我最後咧好想做少少總結咧，呢部分就係亞古爾嘅禱告。呢個咧係我哋教會界咧都唔係咁多講呢個人嘅，但係佢嘅禱告咧係好合乎今日將要分享嘅，就係我哋一齊試下讀下好唔好啊？1、2、3。我求你兩件事，在我未死之先，不要不賜給我。求你使虛假和謊言遠離我，使我也不貧窮，也不富足。賜給我需要的飲食，恐怕我飽足不認你，說耶和華是誰呢？又恐怕我貧窮就偷竊，以致褻瀆我上帝的名。呢度有一個禱告咧，如果今晚你咁樣祈禱，我覺得 OK 嘅。你可以試下跟亞古爾咁樣祈禱，就係咩咧？希望我係未死之前咧，第一唔好講咁多謊言，或者啲謊言遠離我，無論呢個社會又好。你自己生命又好。第二就係咩咧？我唔想貧窮，又唔想富足，唔係中國人嘅中庸之道，唔係嗰隻，係講緊咩啊？有 point 嘅，就係我驚太有錢咧，我認唔到耶和華，我以為我錢多到咧，我就係神啊。第二個禱告就係咩啊？我亦都唔想窮啊。點解啊？我驚我太窮咧，為咗錢咧做啲唔好嘅事情啊。所以呢種唔窮唔有錢嘅態度，唔係中庸，係咩啊？係因為想跟隨神。咁我覺得咧，呢一個係聖經亦都係俾我哋一個好嘅禱告嘅範例。錢咧，其實對大家日常生活嚟講咧，都係一個經常遇到嘅一樣嘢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啲咩概念啊，或者平時聽到好多嘅講法咧，都可以攞出嚟討論，咁大家可以一齊傾咁樣嘅。咁點解會有呢一堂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因為我哋有一次咧就係聖誕啊，呢個係聖誕嘅時候咧，我哋去咗燒嘢食咁樣啦，去享受我哋所得㗎啦。咁咧就同一個年輕人傾偈啦。咁就係傾佢咧就係話佢想去日本，佢想去日本旅行。咁我咧就問佢，咁去日本要幾多錢㗎？咁樣啦。咁佢話佢去唔知20日咁樣啦，就可能使16,000至20,000蚊咁樣啦，即係好慳咁樣去啦咁樣。咁我都幾好喎咁樣。跟住咁我就問佢，咁你而家做嘢賺幾多錢啊？儲到幾多錢啊？咁樣。咁佢嘅答案咧就令我好驚訝咁樣啊！因為我問佢，咁你賺幾多錢咧？咁我平時咧可能都幫下手做下 part time 咁樣啦。咁可能有3-4日咧就好辛苦做，就賺咗2000幾蚊咁樣。
咁我話哦，咁賺咗2000蚊，咁儲到幾多錢咧？咁我問佢，咁佢就話唔知喎。跟住佢就話嗱，因為咧做得好辛苦，咁所以咧佢咧就為咗要令自己開心啲咧，咁佢就去咗食一餐大餐，咁咧又買咗啲嘢，咁到最後咧就好似負數咁嘅，即係佢同我話就係負數嘅。咁我話咁你打算幾時去日本咧？佢話我諗住下年6月，即係今年6月去啦。跟住話咁你距離呢個6月嘅時候，你每個月要儲幾多錢啊？唔知喎咁樣。咁我就諗，即係呢一個咁嘅態度或者呢個咁嘅係咪一個年輕人？我唔知係年輕人啦，係咪一個常見嘅情況咧？咁樣，咁我又即係咁我咁即係一路同佢傾啦，咁就同佢傾咗好多，咁亦都同其他弟兄姊妹傾，就發覺原來咧好多人都冇呢個財富管理嘅一個咁嘅概念，咁所以咧就引申咗有呢幾堂嘅財商管理嘅概念咁樣啦。財商管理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topic 嚟嘅，咁我喺呢3堂裏邊咧未必能夠講到好advanced嘅嘢啦。咁所以我哋咧主要我哋呢3堂咧係講第一係呢個資產負債表嘅會有講嘅，第二咧係一個正確嘅金錢觀，同埋咧有啲基本一啲資產配置啊或者投資，最尾嗰堂咧會講多少少咁樣嘅。但係咧我哋咧就唔會講一啲進階嘅投資嘅嘢，咁啊資產配置啦、風險管理啦，呢啲都會輕輕咁樣接觸到，但係就唔會好詳細咁樣講啦。咁樣好啦，咁咧我其中一個幾重要嘅概念咧，我都幾好 buy 嘅咧，就係我哋嘅思想咧係影響我哋嘅行為嘅，所以我哋點樣諗關於錢咧，其實就影響咗我哋點樣用錢或者點樣嘅理財嘅習慣，而呢啲行為咧就會成為習慣，習慣咧就會影響我哋結果。咁所以我想問下大家，呢3句説話，大家有啲乜嘢嘅睇法咧？第一，揾錢係我嘅目標。第一，揾錢係我目標，邊個贊成嘅？請舉手。揾錢係我嘅目標。啊，冇乜人揾錢係目標喎，原來啊。其中一個目標係啦。第二，做嘢係我哋嘅飯碗，即係我哋做嘢真係要揾食嘅咁樣。邊個贊成嘅？啊，多啲啦。第三，消費頭先講啦，即係我哋享受勞碌所得啊嘛。我哋使錢係我哋嘅享受，邊個覺得係嘅咧？啊，都幾多。好，咁咧可能要打破下大家對於錢嘅一啲概念咁樣啦。咁我哋今次講嘅錢咧，或者大家有冇諗過錢究竟係啲乜嘢嘢咧？咁最初點解會有錢咧？其實因為都係交換以物易物嘅時候咧，太過唔方便啦，所以就製造咗一啲金錢出嚟咁樣啦。咁喺而家現代嚟講咧，呢個都係部分正確嘅講法嘅咁樣。咁我想講咧，其實金錢咧，我哋今次喺裏邊嘅定義咧，就唔係淨係其實係一個交換嘅媒介咁樣啦。譬如我想用我嘅時間換咗一啲金錢，跟住用呢啲金錢咧去換呢個袋咁樣。咁所以金錢咧係嗰個媒介嚟嘅，即係我哋要嚟一個 exchange 嘅一樣嘢咁樣啦。咁呢個媒介可能用我哋嘅時間、用我哋嘅體力去換呢啲錢，亦都可以咧啲錢亦都可以揾啲錢咁樣。咁所以係一個有時間啦、有心力啦、有你自己點樣諗啊、點樣投資正確嘅概念裏邊咁樣啦。咁一陣間會講多少少嘅。咁工作嘅本質啦，咁有啲人咧就覺得工作咧係無止境咁樣做嘅，即係可能喺工作裏邊咧不停咁樣做，就係為咗下一個月出糧，出完糧之後咧就去使錢啦，跟住又會再等下一個月出糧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幾常見嘅諗法咁樣。但係我哋想講咧，其實係有一個類似等價交換咁樣，即係我返工，我用咗咁嘅時間，我俾人鬧。係包埋呢個俾人鬧嘅費用㗎嘛，係咪？啲人成日都講。咁換翻嚟嘅錢，咁我點樣使咧？咁又係工作嘅本質啦。咁消費啦，消費咧，好多人咧就會覺得我哋享受我哋所要㗎嘛。咁所以我就可以中意買咩就買咩啦，我中意點樣使就點樣使啦。咁有冇諗過究竟我哋使嘅錢究竟係值唔值翻我俾人鬧咁多，或者我用咁多時間咧咁樣？
咁最近睇一套戲啦，叫再見 UFO。咁其中一個角色啦嚇，我唔好劇透太多，就係講一個人佢咧努力讀書，跟住咧就畢業啦，就投入工作，努力工作，跟住咧就揾錢，跟住就結婚生仔咁樣，就係佢嘅一生啦咁樣。咁究竟咁樣嘅一生係唔係佢想要嘅一生呢？咁其實我哋好多時咧喺學校裏邊啦，我唔知啊，就係我喺讀書嘅期間嘅教導就係點解要讀書呢？讀書就為咗升班啦，所以你合格咪升班啦。咁點解要升班呢？升班就想入中學啦，入間好嘅中學。咁入間好嘅中學點解呢？就係想入間好嘅大學。跟住咧，你再努力讀書咧，就揾份好工，咁你就揾到錢啦。揾到錢咧，你就可以隨意使錢啦。咁唔知大家係咪喺呢個教導嘅裏邊咁樣去學習？咁我舉個例子啦，有一個初出嚟做嘢嘅人啦，咁可能揾1萬零2萬蚊一個月咁樣，咁做嘢好辛苦喎。咁跟住咧，佢咧就因為返工就見到人哋着衫好靚，買啲袋好靚，咁佢咧就去咗揾咗返咗幾個月工之後咧，就儲咗筆錢啦，咁咧就買咗個靚嘅袋，2萬蚊嘅一個袋。咁但係佢冇2萬蚊噶嘛，咁而家點做咧？咁而家借錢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行業嚟㗎。如果大家應該都收到無限咁多呢啲電話啦，咁電話打嚟咧，我而家發覺最多係2樣嘢。第一就係身體檢查，成日都問你先生有冇做身體檢查。第二咧就係話你有冇一啲債務你要重組嘅，希望用一個低息嘅貸款。咁證明咧，其實呢個需求係好大嘅，或者佢揾生意呢樣嘢係好大嘅。咁借咗2萬蚊咁樣咯。咁借咗2萬蚊咧，佢每個月要還嘅咧，可能要差唔多1500蚊咁，可能還20個月咁樣咯。因為利息都相當高嘅咁樣。咁買咗呢個袋，對於佢嚟講，好開心啦！買咗嘅時候，因為可以炫耀啦，可以喺同事面前好威咁樣啦。咁但係換嚟嘅呢，就係一個20個月嘅每個月還多1500蚊嘅債務。其中一種講法呢，就係用我哋嘅時薪呢去計一樣嘢值唔值得咁樣。時薪點樣計法呢？就係將你嗰個月薪啦，除翻你嘅工作嘅日數啦，除翻你工作嘅時間啦咁樣，咁俾一個時薪自己咁樣咯。咁退休嘅人士其實都可以嘅，其實你可以想像中自己諗下，我自己一個鐘係值幾多錢呢？大家有冇諗過嘅呢？咁呢，我呢就好中意計數噶嘛。咁我由畢業開始呢，我就成日喺度計噶啦，已經。我而家嘅時薪係幾多啊？我做 houseman 嘅時候嘅時薪呢係低過麥當勞嘅，因為返嘅時間好長，人工又好低咁樣啦。跟住到我做第1年醫生、第2年醫生，咁就不停咁喺度計。我成日喺度計，我幾時先至可以揾超過1000蚊一個鐘呢？咁樣啦，咁啊不停咁樣計，不停咁樣計。咁成日每個人係唔同嘅，你亦都可以有一個想像中嘅數目啦，即係自己想像中。譬如舉例而家譬如200蚊一個鐘啦，當自己諗我揾200蚊一個鐘咁樣嘅。咁我哋消費嗰樣嘢，譬如食一餐大餐使咗500-600蚊咁樣。咁其實呢，你換翻嚟呢，用咗錢就係換翻你3個鐘嘅工作去換嗰樣嘢，咁究竟抵唔抵啦咁樣咯？大家有冇咁嘅諗法嘅呢？即係買嘢或者食嘢或者享受嘅時間呢，有冇咁嘅諗法係用自己嘅生命呢嚟消耗緊嗰部分嘅呢？咁樣咁如果你有咁樣諗呢，你好多時呢都唔會使嗰嚿錢嘅，其實係。好啦，咁我想俾大家呢有少少嘅 exercise 嚇，咁你諗下你最近啦買過嘅3樣嘢啦，即係你好中意嗰3樣嘢啦，可以係架車，可以係層樓，可以係個袋，可以係食一餐好好嘅。咁大家填下最近好中意買嗰3樣嘢，填咗落去先。咁一陣間大家再分享下。當時買嘅感受係點呢？點解要買呢？用咗幾多嘅生命能量去換呢？咁樣點解用時間去做呢？因為時間係一個最公平嘅單位嚟嘅。無論你幾有錢、幾窮、乜嘢年紀，時間都係公平嘅。每個人都係得24個鐘嘅啫，咁樣啦。好，呢個出唔到啦。其實呢，我係有2個字喺度嘅，一個係 want， 一個係 need。
咁呢個呢，其實就係我教小朋友嘅時候呢，我會經常同佢哋講嘅一樣嘢嚟嘅。嗰樣嘢係你想要啊，定係你需要呢樣嘢咁樣？咁如果係你需要嘅，咁我哋就去討論喺邊度買會抵啲啦。譬如係拼多多抵啲啊，定係 TV Mall 抵啲呢？定係淘寶平啲呢？咁同佢哋去比較啦。咁如果係需要咁咪要買啦咁樣。咁如果係想要嘅呢，又唔係話一定唔買得嘅。不過買嘅時候，你會諗嘅嘢就會多好多啦。即係如果你淨係想要嘅，譬如我好想要呢架車，咁跟住車可以由10零萬至到幾百萬都有噶嘛。咁我想要嘅車，梗係可能係幾百萬嘅車啦。但係我需要嘅車，可能係一個10零萬代步嘅車。咁你喺想要同需要之間，其實就係一個自己要諗究竟我想要嘅時候，值唔值得我用好多年嘅時間去換一架你當時覺得好好嘅車呢？咁樣啦。咁我自己都有咁嘅經過嘅，即係我初出嚟做嘢嘅時候呢，就好想買一架寶馬嘅開篷嘅車咁樣，咁就幾錢啊？50萬咁啦，當年好似嚇。咁50萬對於我初出嚟做嘢，應該係講緊成年嘅人工啦，即係1年嘅人工。咁我值唔值得我1年咁辛苦去換一架我好想要嘅車呢？咁樣咯。咁當然到最後我就決定咗，都係唔好啦，都係儲錢係緊要啲嘅咁樣嗰個階段。咁我覺得就冇去咁樣做啦。咁我識有啲人呢，好誇張嘅，即係做醫生係兩公婆都唔揸車，跟住去搭車儲錢咁樣。咁好犀利嘅，我都覺得佢哋嚇。咁但係儲完錢點樣使嗰部分，或者點樣投資嗰部分，就再值得討論咯。咁樣係啦。咁所以喺我哋消費裏邊咧，其實真係要諗清楚係想要啊，定係需要咯。好啦，咁如果我哋要儲錢啊，開始講，即係譬如我哋頭先講消費呢部分啦。咁究竟我哋如果想儲錢，點樣儲係會最有效嘅咧？咁咧，我想引入一個叫做黑洞帳戶嘅呢個諗法啦。黑洞帳戶嘅意思咧，就係黑洞，大家知係咩啦？就係乜嘢都吸晒入去，有入冇出嘅，啲光都出唔到嚟嘅，係啦，嗰個叫黑洞啦。咁咧，我哋如果想儲錢咧，其實需要有一個黑洞嘅帳戶。咁咧，呢個帳戶裏邊咧，淨係入嘅啫，啲錢係攞唔到出嚟嘅。無論如何，咩緊急開支啊，咩剩咧，都唔可以攞出嚟。呢個係自己對自己嘅一個承諾或者一個 discipline 咁樣啦。咁呢個黑洞帳戶咧，最緊要咧就係一收到份人工，就先將你心目中想儲嘅錢擺入呢個黑洞帳戶裏邊先，跟住剩翻嗰啲錢咧，先至係你使嘅錢咁樣啦，係啦。咁之前有人教奉獻都係咁樣嘅，即係奉獻都係先奉獻咗嗰部分先，跟住先至使剩翻嗰啲錢咁樣啦。咁黑洞帳戶都係同樣啦，即係先入咗呢個黑洞帳戶，先至有其他嘅錢咧，就係你嘅生活開支啦咁樣。咁譬如以頭先去日本呢個年輕人嘅例子，譬如佢真係要有16000蚊去日本啦，咁可能有10個月嘅時間，咁佢應該就係要諗，我每個月要有1600蚊，就抌入呢個黑洞帳戶咯。咁譬如佢揾咗呢3日好辛苦做咗嘢，揾咗2000幾蚊嘅，先抌咗1600蚊入去個黑洞帳戶先，剩翻嗰幾百蚊你可以去食，可以去使。咁但係黑洞帳戶裏邊咧就 guarantee 咗有呢一個數目咁樣咯，係啦。咁因為成日都有講，你要投資，你都要有錢先至開始去投資㗎。咁通常第一筆嘅錢咧都係儲翻嚟嘅，即係除非爹哋大把錢咁啦嚇，咁就可以喺爹哋嗰度嚟嘅。咁但係咧，大部分人咧都係自己嘅工作裏邊去儲，跟住擺入去一個黑洞帳戶裏邊咁樣啦。咁另一個咧就係對於初出嚟做嘢嘅年輕人啦嚇，咁咧其實就係一個諗法。其實隨住我哋嘅工作嘅年日越嚟越長咧，我哋嘅人工咧都係會慢慢會上升咁樣嘅。咁如果想一個比較有自己嘅投資嘅生活嘅咧，
其實喺嗰個生活嗰個水平裏邊咧，係要盡量維持一個穩定嘅水平咁樣。譬如我舉個例啦，我哋初出嚟做嘢，無論係2萬蚊、25000蚊咁樣啦，一個月咁樣啦。咁我哋咧最初可能儲10%就擺入呢個黑洞帳戶裏邊。咁呢10%即係2500蚊一個月啦，就先擺入去。咁你使嘅錢咪22500咯。咁當你人工加咗嘅時候咧，譬如升到3萬蚊、4萬蚊都好啦，咁咧盡量去維持嗰個生活水平不變，即係我都係使22500蚊嘅啫。因為你頭嗰2年使22500蚊 OK 噶嘛，咁你唔應該就係加咗人工之後咧，就去買架靚車，換過晒啲靚衫咁樣。你 keep 住翻，保持翻你嗰個生活水準、生活水平，唔好有一個生活嘅通脹啦。我哋呢啲叫做咁保持呢個水平，咁你儲嘅錢咪會多咗咯。譬如你已經升到3萬蚊嘅，咁你儲咪可以儲7500蚊咯。到你升到3萬5，咁你又可以儲12500啦咁樣。咁但係你 keep 住22500呢一個水平咁樣去做咧，咁慢慢咧你先至會有一個大啲嘅部分咧，可以做到儲蓄同埋可以做投資嘅部分啦。好啦，咁成日都有講咧，而家我哋嘅消費，即係譬如去食嘢，就係而家即時消費啦。咁而家成日都有講一個延遲消費嚟去換翻或者延遲享樂啦 ，delay gratification 啦。咁呢個咧係我都幾着重嘅，即係我初初出嚟做嘢都幾着重嘅嘢。而家就可能會多少少及時行樂嘅諗法咁樣啦。咁 delay gratification 咧就係有啲嘢你唔好享受住，儲咗嚿錢先，咁咧剩嚟翻嘅嘢咧就係將來可以有一個大啲嘅享受咁樣。好啦，呢個都係講將使嘅錢咧就係使我哋剩翻嘅錢啦，就唔係話儲蓄嘅錢咁樣啦。好啦，咁大家有冇諗過幾時開始投資呢一個咁嘅問題咧？我想問下大家有冇諗過自己幾多歲命嘅咧？咁我最近就研究呢個課題啦，就諗自己我哋成日都諗究竟邊個會死先嘅。我有計過數㗎啦，我哋有個 actuaries 嘅 table 去計嘅咁樣。咁跟住咧就係譬如我諗我自己會唔會有100歲命咧？因為我成日都諗咧，唔知點解我成日都有個概念咧，啲錢係唔夠使㗎，到我最尾嗰幾年咁啊，好大件事咁樣啦。咁所以成日都要計。咁究竟幾多歲係最後尾嗰幾年咧？咁我諗我冇乜可能100歲命啊，係咪先咁樣？咁我就上一個叫做大家上網都揾到嘅，係一啲actuaries 係咪香港精算學會咧？其實佢有一個叫做有個 table 係講你而家譬如有冇食煙啊、男定女啊、生活喺邊一個地區啊咁樣咧，咁你每幾多歲你有幾多 percent 嘅機會咁樣咯，係啦。咁香港嘅女性一般嚟講啦，冇吸煙嘅咧，100歲嘅機會係34%咯。咁男性佢都有分 high risk 定 low risk 嘅，咁都係我唔記得啦。因為我自己做好似11% 咯，係啦，11% 100歲男性，因為我有啲病啊嘛，即係我又入咗自己啲病啊，咁樣去計咧就會低啲嘅咁樣咯。咁但係健康嘅男性可能都係講緊21定22% 咁樣咯，啊，100歲喎，大家諗下。咁所以咧就如果要諗一個100歲嘅退休生活嘅話咧，其實我哋需要嘅錢係幾多咧？大家有冇諗過需要嘅錢係幾多咧？咁其實咧有一個時間咧，其實就係對於投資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概念啦。其實咧越早開始咧投資其實就係越好嘅。咁當然投資有賺有蝕啦，係咪先？咁你越早破產咧，其實都係越好嘅，因為你早啲發現到自己適合投資邊一類型嘅資產，或者你訓練自己嗰個投資嘅心態咧，都係越早越好嘅咁樣。咁而家舉一個例，譬如一個25歲嘅人開始投資，同埋一個45歲開始投資嘅分別㗎啦。譬如25歲開始，我每個月投資存錢啦，存1000蚊，每個月1000蚊，唔係好難啦，係咪？每個月存1000蚊。我由25歲開始每個月存1000蚊，
咁頭先都有講啦，頭先個黑洞戶口咧，其實你隨住年齡增長咧，你儲嘅錢係應該多啲嘅。咁你可以將一個部分啦，可能90%去投資，剩翻10%係現金咁樣。咁其實而家呢個舉例咧係一個假設啦，每個月投資1000蚊，每年嘅回報率係10%，退休年齡係65歲，由25歲開始投資，你到65歲嘅時候咧，你嘅錢係有632萬嘅，係啦，想像唔到咁多啦，係咪？投資咗係48萬嘅啫，但係有632萬。你45歲開始嘅時候先投資咧，你係有75萬嘅金額咁樣咯。咁你投資咗24萬，有75萬咁樣。咁慳咗啲乜嘢咧？嗰1000蚊其實好似倒水咁嘅啫。其實1000蚊好容易唔見咗嘅。但係個分別就係你係少咗550萬去一個退休金咯，或者退休嘅支出咁樣咯。你慳咗咧係慳咗24萬嘅本金嘅啫，即係你每個月慳1000蚊，20年就係24萬咯，咁樣係啦。係咪比較想像唔到嘅一個震撼性嘅嘢咧？咁樣啦。咁有人話，即係最好嘅投資嘅時間，永遠都係20年前啦。即係如果我20年前投資，而家就發一達啦咁樣啦。咁但係你20年前冇做，咁邊個時間係最好咧？其實就係而家咯。即係每一年咧都有人話：喂 S&P 已經好高咯喎，我應唔應該投資啊？嚇，呢個 Nvidia 已經好高咯喎，仲應唔應該投資啊？咁每一年咧都係再贏10幾%，舊年贏咗30幾%啦 S&P 係啊。咁所以每一年，咁究竟乜嘢時間係最好咧？其實冇人知嘅。如果要 time 個 market 咧，對於一般人嚟講咧，實在太痛苦啦咁樣啦。咁可能要交俾啲專業嘅人士去揀咁樣咯。咁另一個喺揀 S&P 500裏邊咧，其實都有一個叫手續費嘅概念啦，即係喺基金裏邊要有手續費啦。咁大家有冇諗過爭1% 嘅手續費，好似唔係好高咁樣啦？譬如而家大家啲 MPF， 大家知唔知手續費係幾多㗎？0.幾？知唔知幾多㗎？0.幾？唔止0.幾㗎，而家大部分都1點幾㗎，係啊。咁 S&P 500咧，有啲基金嘅手續費咧係0.04咯，0.04% 喎。咁所以你淨係嗰1點幾個% 嘅分別咧，20年嚟講咧，呢個 compound interest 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分別嚟㗎。咁所以如果要揾一啲基金，其實應該基金手續費咧係我哋其中一個好重要考慮嘅嘢咯。因為佢收咗你嗰個手續費，佢要 outperform S&P 500嗰1點幾% 咧，其實係好難嘅。即係90%嘅基金經理應該都做唔到呢一樣嘢咁樣咯。而我哋亦都好難去揀到嗰10%嘅基金經理咯，係啦。好，咁跟住就講下呢個財務自由嘅路徑圖啦。咁財務自由，我下一堂先至定義咩叫財務自由啦。咁啊，首先咧，其實要改變自己個心態先，即係財商覺醒啊嘛。我哋呢一堂係改變自己對錢嘅睇法先。頭先有講啦，聖經有講錢唔係一啲壞嘅嘢啦。咁我哋其實都係要學習關於錢係點樣睇，同埋我哋對呢個錢嘅 concept 要有一啲新嘅睇法咧，你先至會有一個新嘅改變咁樣。咁所以我哋要有一個新嘅財商嘅睇法啦。第二咧係設定目標。咁大家個目標唔知係咩啦，個個都可以唔同嘅。咁頭先舉例嗰個65歲有幾百萬嗰個，唔知係咪大家個目標啦？咁如果係嘅話咧，其實應該就早啲開始同埋早啲去定。咁下一堂咧，我都會講點樣定一個目標係唔好太容易，又唔好太超級難咁樣啦。但係應該比大家想象中係難好多嘅。因為有一個大啲嘅目標咧，你先至會激發到自己嘅潛能咧，去諗點樣去做到，去改變我哋嘅行為咁樣啦。第三就係有一個黑洞嘅存錢方法啦，就係每個月先擺咗啲錢入去，先至去使其他錢啦。咁而家我知道有啲戶口咧，因為防詐騙呢樣嘢咧非常之重要啊，有啲銀行咧已經出咗一個類似呢啲防詐騙嘅戶口，銀行戶口係只可以存錢入去。
你要攞錢咧係非常之困難嘅，係冇得網上轉帳，冇得就咁落分行攞錢。你要落分行攞錢咧，要做好多個步驟，再有一個人咧同你傾，你攞嚿錢去做乜嘢啊？咁先至使到嗰啲錢嘅。咁呢個大家可以考慮嘅其中一個黑洞嘅存錢，因為真係好難攞到錢嘅喺嗰個帳戶裏邊，係啦。跟住咧就係善用槓桿啦。咁聽到槓桿咧，可能好多人都會有一個擔心啦。槓桿其實就唔係淨係講財務嘅槓桿嘅，可以係時間嘅槓桿或者人力嘅槓桿。咁呢個都係會下一堂講嘅。咁跟住就係資產嘅投資同埋或者資產嘅配置啦。咁呢個就最尾嗰堂講嘅。咁成個路咧今日就講咗少少財商覺醒啦、黑洞存錢啦。下一堂咧我哋會講設定目標、善用槓桿咁樣，最後就講資產配置咁樣。係啦，咁今日咧就大概係咁多先。咁咧有個功課咧俾大家做嘅，呢個功課。咁咧我哋做生意嘅人咧就會知道咩叫做損益表啦、P&L 啦。咁咧其實就係將你嘅收入同埋你嘅支出咧作一個記錄咁樣。咁咧有兩種做法嘅，年輕嘅人士咧可以做一個每週嘅個人損益表，係啦。年紀有翻咁上下嘅哥哥姐姐咧就可以做一個每個月嘅個人損益表，係啦，即係譬如你今個月嘅收入係幾多咧？咁收入咧可以包括好多嘅，可以係人工啦、老公俾嘅錢啦、家用啦、收息啦、收租啦，即係好多嘅。咁如果有嗰啲就全部寫晒落去，所有嘅收入寫晒落去就係你嘅收入。支出咧就要分類啦，譬如飲食嘅衣食住行咁樣啦，你要分類，每一類咧越細係越好嘅，因為越細咧越能夠幫助到你睇到自己究竟我啲錢係使咗去邊咧。即係頭先個年輕人就話啲錢唔知去咗邊啊嘛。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 journal 咧，就係話俾我哋聽，俾我哋知道啲錢使咗去邊嘅。咁咧越仔細越好嘅，即係去到搭車啊、各樣嘢啦。總之每一個使嘅錢都做一個記錄。咁喺下一堂翻嚟嘅時候咧，我就想大家分享下幾樣嘢。第一就係嗰個人損益表啦。第二咧，你做之前咧，你可以諗下，自己想像一下，我衣食住行或者我使嘅錢嘅 category 係幾多，同你實際嘅支出係幾多。我相信咧，亦都有一個讓我哋發現自己更加多嘅一個部分咁樣啦。即係首先就講咗呢個錢就唔係淨係儲錢呢樣嘢啦，錢其實係一個媒介，我哋要換啲嘢翻嚟嘅。咁要儲錢就要有個黑洞嘅帳戶啦，跟住越早開始投資係越好啦。跟住咧自己嘅個人損益表就係點樣幫助我哋增加其他資產或者點樣錢揾錢嘅一個方法咁樣嘅，係啦。好，如果冇咧，咁我哋時間就啱啱好啦。今日就咁多先。做得非常之好，係咪先？係，哇！